又翻嚟我哋嘅名人堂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啦，就邀請咗一位喺金融界入邊呢，好具實力，都極度資深，咁係友邦嘅資深區域總監啦，Peggy。Hello，Peggy，歡迎你啊！你好啊，Brian。Hello，咁啊我哋都認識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可唔可以同聽眾介紹下呢？因為我知道你做保險業呢，原來有39年嘅 record 噶咯。你係咪一直見證住呢個行業嘅發展啦？可唔可以分享下當初點解你加入保險業嘅？其實係啊，1986年8月就加入呢個行業㗎啦，已經即係講起都超過39年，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喺當其時點解要加入啊？主要原因真係我嘅上線邀請我加入，而係我又覺得呢，喺嗰個時候加入呢，係應該係適合我嘅時間咯。因為我啱啱就想轉工，而佢又邀請我，佢亦都係我一個 agent 嚟嘅。我覺得佢做得好好，而且又好有心喺個市場裏邊發展。咁我覺得我作為一個嗰陣時係一個小女孩啦，我覺得我需要有改變咯。喺嗰陣時就會加入咗咯。當年嘅保險業同今日分別大唔大啊？太大啦！嗰陣時講緊呢係全個香港啊8% 嘅人買咗保險。我諗而家個個都有保險啦嘛，大部分啦，冇80%。應該要90%幾啦。係啊，肯定有啦。咁啊，所以個市場完全唔一樣。咁呢40幾年嗰個專業性係咪同以前都好唔同嘅？係啊，以前呢淨係講生死嘅啫，死咗賠錢就係咁多啦，冇嘢講噶啦。完啦，完啦，係啦，死咗你有冇嘢要留低俾你最愛嘅人？你有啲咩人係因為你唔喺度，而係佢可能好痛苦嘅，即是佢冇收入，可能係要照顧小孩啦，又或者要照顧老人家啦，冇咗你就唔得啦，所以淨係講一個死嘅啫。我哋主力嗰陣時係講死亡賠償。咁係一步一步慢慢地就變埋講資產配置呢樣嘢啦。哇！呢個過程都經過30幾年啦，真係。加埋仲有醫療啊、危疾啊呢啲保險咯。因為其實真係見證危疾係幾時開始有得賣嘅。咁我都知道 Peggy 你本身係即係香港團隊好老字號、好有歷史感嘅一個團隊啦。但我見你都係好少數係會陪埋你啲同事翻去見客嘅，去到而家呢刻都親力親為噶嘛。係啊。咁我想請教下咧，因為其實好多人係想知我香港人點樣開拓大陸市場啊。我哋好多聽眾其實都係做緊即係保險銷售啦。可唔可以分享下啲心得俾大家聽呢？即係有冇啲竅門，我要開拓或者開大單要做啲乜、參加啲乜，或者邊啲一定唔可以做嘅？有冇啲例子？啲人成日犯錯，犯咗自己都唔知嘅。哇！Brian，你問咗好多問題啊。係啊，我呢就係真係好似你話齋，都仲係親力親為嘅。因為我覺得我喺無論係書本或者喺公司裏邊就咁直接教佢，其實就係教啫嘛。咁佢自己上網都可以睇到好多啦。咁不如直接我帶佢一齊見下啦，或者佢要見下我同佢一齊去見啦。咁直情係示範式咁樣去做，咁咪更加快啲咯。我覺得咁樣係落手落腳，雖然係好似慢啲，但係其實係叫做快咗。咁佢係喺個過程裏邊會學到更加多咯。有冇啲蝦碌嘢啊？香港人翻大陸？哇！香港人翻大陸太多蝦碌啦，方使人哋唔知啊，擺上網呢。我而家翻大陸啦，又啱啱簽咗張單啊，咁樣。咁啊，瀨晒嘢啦！呢啲叫做我哋唔可以翻大陸做銷售噶嘛，我哋只可以探朋友噶嘛，同埋去睇下，即係譬如我哋本身其實我做國內市場由2000年開始噶啦，咁我哋做好服務啊嘛，咁做好服務嘅時候，如果有客人有啲需要嘅話，我哋需要上去國內見佢，做好服務嘅話，咁咪當然我哋都會親自飛上去同佢做服務咯。咁個過程裏邊講好多唔同嘅嘢，咁你知國內市場一定，如果你有上過國內都知道，所有食嘢都係包房噶啦，所有嘅見面啊、傾偈啊都係收埋嚟講噶啦。咁呢個都係唔係一個秘密啦。你去 social 嘅話，你喺國內都係全部包房噶。咁國內人係比較都係。佢哋好即係好殷勤咁樣去
請朋友嘅。譬如我自己一個人上去，佢都唔會一個人嚟見我嘅，佢可能叫埋家庭成員啦，又或者叫埋佢身邊嘅朋友嚟招待你嘅。即係一個家庭可能3-4個人，佢會有10幾個人咧同你一齊食飯，招呼好你嘅。咁呢啲咧都係小心蝦碌咯，好似頭先你啱啱講嘅。即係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哇！你做乜成個圍村出咗嚟去招待我啊？係啊，唔使驚㗎，其實人哋真係對你好嘅啫。咁咪睇下係北方啲定係南方啲咯。咁而家北方都仲係飲酒嘅會，南方就唔會一定需要你飲酒嗰方面。嗱，我就覺得咁嘅，飲得就飲，唔飲得就千祈唔好飲第一啖。你飲咗第一啖就不能夠唔飲到尾㗎啦。係啊，呢啲人哋會覺得你冇禮貌，你同佢飲又唔同我飲咁樣。呢個係好好嘅竅門喎。係啊，真係要自己要知道，就唔係我哋香港，你知我哋香港好隨意㗎嘛。大家飲少少，佢哋就唔係要飲勝㗎嘛。就係全部飲晒。逐個飲嘅，唔係一齊飲嘅。咁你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咁飲得㗎啦？你定係後天培養？唔係，其實我係唔飲得嘅。首先我就要話俾人聽，我唔飲得嘅。我真係唔係好飲得㗎。而家已經唔係好飲得啦。但係其實係咪真係飲得咧？你自己做好準備咯，精神啲啦，或者之前食定一啲嘢先啦。就唔好去到，你知佢哋一去到就要飲㗎啦嘛。哇，都好乾貨嘅小技巧喎。係啊，同埋真係如果你有遲到或者有啲乜嘢嘢，你咪先飲為敬咯。即係罰自己3杯都要嘅有時，但係你自己睇自己酒量咯。再講，咁當你真係飲完之後咧，其實真係好傾好多嘅，呢個都係事實。但係就唔好攞個缸出嚟傾啦，咁啊對身體唔好嘛。哇，好乾貨啊！因為我哋見好多即係30到40想開拓國內市場嘅同業，其實唔係好知呢啲嘢嘅。我哋翻嚟下節繼續分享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好，翻嚟第2節嘅名人堂啦。咁啊，啱啱 Peggy 分享咗好多我哋要去見大陸客嘅小技巧啦。咁我知道你除咗好用心去陪你啲同事去見客之外咧，其實你都花好多時間會同佢哋做培訓㗎，同埋你管理嘅經驗都好長啦，幾十年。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其實喺管理上有冇啲心得咧，同翻一啲初階或者中階嘅經理去分享咧？如果識我嘅人都知道咧，我都好隨性下嘅。咁我覺得咧，管理方面咧，其實我哋真係唔係做管理嘅，我哋係一個 leader 嚟噶嘛。我哋只不過係 lead 住一啲同事一齊同佢成長咯。咁唔同嘅同事或者一個小 leader 都有唔同自己嘅性格嘅，我就會好隨住佢係一個咩 leader 咧而 lead 佢去做一啲佢自己做得舒服同埋能夠咧容易成長嘅一個方法嘅。有冇啲例子可以分享，或者故事特別深刻嘅？譬如我有一個同事，佢都係主要係打大陸市場嘅話，咁我咪同佢陪伴，佢應該係打大陸市場，係咪應該要請多啲 ING 啊，或者而家啲優才啊、高才，可能呢啲佢都係未必有咁樣諗過嘅。自從我咁樣開發咗之後咧，我就同佢一齊去喺呢方面咧去發展，點樣可以吸納一啲高才、優才或者 ING， 咁樣反而咧對佢呢個發展個路快啲咯。因為佢請嗰啲人翻嚟，嗰啲人都會請翻類同佢哋係 ING 啊、高才優才噶嘛。喂，咁啊，下個問題就係而家係咪淨係要有大陸人物嘅人先啱做保險啊？後生仔啱啱做？咁啊，梗係唔係啦！我都有請啲 local 市場嘅，因為我哋都要睇住香港個市場去發展噶嘛。其實香港市場咧，講真一句咧 ，high net worth 嗰啲客咧，其實都真係唔係咁多。係買緊一啲高端嘅一啲保障同埋一啲高端嘅一啲額度嘅，你睇銀行咁多錢就知啦。係啊，咁你知我哋而家都係而家啲 product 已經係可以去到係好似trust 咁樣噶啦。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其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 local 嘅客戶嘅。咁 local 嘅客戶就要翻啲 local 嘅同事去幫佢手去設計啦。咁所以我覺得咧，而家譬如啱啱畢業嘅年青人咧，其實真係可以嘗試下我哋呢個保險理財嘅行業，因為我哋已經係發展到好橫同埋好深噶啦。你絕對理解多啲嘅話咧，係對你將來嘅事業發展咧更加有幫助嘅。
唔好怕輸。有啲朋友話：哇，我好驚喎！我第一份畢業，不如我做翻我專業啦，護士啊、物理治療呢一類。我都同意嘅。咁如果你真係可以試，亦都可以試。咁試完2-3年，咪又係會有機會嚟我哋嗰行咯。因為佢真係原來真係24小時賣咗俾佢個行業啊。反而係24小時，而好多時佢哋會覺得我哋個行業會係24小時都係服侍緊我哋嘅客，係只不過你冇定位好啲，同個客人講究竟你幾時係做啲乜嘢嘢，同埋點樣回覆佢嘅啫。我覺得係佢哋唔明白呢個道理，所以咧就變咗以為我哋個行業咧就係、好似冇自己時間。調翻轉，其實我哋嘅 free time 係好多嘅。哦，我都會有咁樣誤解嘅喎，即係我都見我身邊有啲朋友係成日聲稱自己係24/7，係咯，24個鐘7日做嘢，要係咁覆下嘅。咁喺你嘅管理角度嚟講，咁樣係咪唔係最理想？嗰直情唔應該啦！如果係咁樣，我一早唔入行添啊！我都叫佢唔好入行啊！如果你係咁樣，應該要 balance of life 嘅。而家我哋都要即係健康最重要啊嘛。咁我哋都要有平衡生活噶嘛。除咗你未必開始嘅時候有家庭，你都有自己個人嘅興趣噶嘛。有啲中意打波。有啲中意欣賞電影，有啲唔同嘅一啲興趣上面嘅嘢，我覺得係要平衡咯。所以我知你喺2016年嘅時候就攞咗一個管理哲學嘅博士啊，係咪就係想平衡喺咁多唔同方面嘅生活？呢個嗰陣時其實都係自己想對自己一個提升嚟嘅。所以嗰陣時就去咗讀書咯。好好啊，係啊，好優秀啊！咁你而家仲有冇 keep 住去學習啊？做下唔同有啊，不停都有㗎。而家就喺杭州嘅浙江大學裏邊咧，就讀緊一個商業同埋 AI 嘅一個課程。呢方面其實都係同我做管理有關係嘅。點樣可以用 AI 嚟幫手去做一啲對同事幫助嘅一個管理咯？好新奇啊！係啊，係啊，唔錯啊。不過我而家上咗6堂咋，我 total 要上36堂，即係佢感受到啦，係嘛？我覺得好好啊！即係其實國內嗰個市場同埋國內認知嘅嘢，唔係我哋以前認知嘅嘢咯。係真係好先進啊！有冇一啲好深刻嘅係我哋呢一刻聽眾們已經可以受惠嘅？我哋去邊個板塊咁樣睇我哋其實真係我哋個板塊唔應該仲係接觸喺一個版面咯，係周圍嘅版面咯。如果講 AI 嚟講咧，即係好似Brian 你都教我唔少啦，係咪先？我哋都喺我哋嘅線上邊啊，去即係你唔可以淨係你面對面見到咯，又或者靠人哋介紹咯，真係要喺線上邊人哋都可以認識你咯。咁呢度我都係開始學習緊嘅階段。咁啊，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因為其實好多聽眾咧，有時會覺得佢哋出生嘅年代有社交媒體啦，咁佢哋好習慣做呢樣嘢啦。但係我知 Peggy 你啦，同埋黃生啦，咁你哋兩個係呢個時間去重新學習呢樣嘢，我諗都需要好大勇氣啊。其實，你講得啱啊，真係好大勇氣。因為第一咧就唔係好慣接觸即係呢方面啦。咁但係事實個市場係需要嘛。個市場需要嘅時候，我哋就要跟住市場去行啦。因為我哋又冇諗過退休，我哋都希望能夠喺我哋嘅即係歷練裏邊學到嘅嘢咧，能夠回饋翻呢個市場或者呢個社會咯。我覺得仲有好多客人啊，或者係朋友，甚至乎我哋啲同事都係好需要進步嘅。咁我哋嘅以身作則去做一啲進步上面嘅嘢，希望可以做得好。有冇開始感染到少少同事做社交媒體？已經有好多同事做緊㗎啦。咁但係仲有一啲地方不停改進㗎嘛。我去上堂就係講緊啲 AI，你今日見到嘅，可能過多半年唔係咁樣㗎啦。又有改變㗎啦。呢啲都係科技上邊或者科學上面嘅一啲改進，所以不停學習啦要。咁我不如又用另一個角度問啦，即係成個行業成日講有啲咩變，會唔會有一日變到我哋保險從業冇價值咧？呢個咧就係之前都有人講過呢樣嘢。咁就睇下我哋自己點樣可以守護住我哋呢個行業啦。你咁樣講，我覺得係值得去諗嘅一件事嚟嘅。如果我哋保險業嘅同業唔能夠做好我哋嘅服務，可以被代替嘅，係真係可以被代替嘅。我哋嘅好嘅地方就係真係幫客人處理好，唔係淨係話理賠啊或者設計一份計劃。
我哋仲需要有多 added value 嘅嘢俾到佢哋。咁呢個就係靠我哋嘅同業自己一齊努力咯。係情緒價值啦，其實好多係呢個信任 AI 都未必取代到。係呢個當然啦。咁所以我哋仲有一個好大嘅價值喺度。我相信我有生之年退休應該都係我哋做 agent 應該係有我哋嘅價值嘅。咁我哋下節翻嚟再繼續探討啊。好啊。咁啊，翻嚟最後一節嘅名人堂啦。咁啊，我想問下咧，Peggy，啱啱你都講過一點，就係你以前入行嘅時候得8到9% 嘅人買咗保險啦。咁今日我哋都唔知，我估都超過90%啦。仲咁得做保險咧？加埋 AI 有時又會取代緊某一些冇咁努力嘅人。香港保險仲有冇得做啊？呢個都係10大常問問題。香港保險一定有得做啦，因為我哋唔係淨係香港市場嘛，頭先講，我哋仲有成個南海市場10幾億人口，所以一定有得做啦。所以我仲有40年做啊。你仲想做多40年？係啊，咁好玩，做乜唔做啫？係咪？點解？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做咗40年啦，大部分人唔好話40年啦，我對個行業4年4個月都悶啦。點解都仲咁熱誠？有咩吸引到你啊？你又真係講得啱啊！點解咧？就係因為我每一日都見緊一啲唔同嘅人，包括客戶啦，包括準 recruit 啦，又或者周邊所有嘅人，我覺得好新奇啊！如果我唔做呢一行嘅話，咁我都要生活噶嘛。我嘅生活嘅意思即係我都要出嚟見朋友噶嘛，我都要出嚟食飯啊，我都要 social 噶嘛。如果我唔喺個行業嘅話，我可能就病埋噶咯。咁雖然我都係一個 I 人，咁樣講病埋都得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出嚟行下會開心啲咯，健康啲咯。好，所以其實你係本身個性格已經係好適合做。咁會唔會 I 人即係而家都成日講 MBTI 啦？係內向型嘅人，其實冇你咁外向，係咪就建議佢唔好入行啦？其實我都聽好多人我咁 I，我適唔適合入行啊？我個團隊咧佔咗70%嘅人都係 I 人嚟嘅。咁多？咁所以最重要咧，佢唔係 I 定係 E，係最重要佢夠唔夠我啊嘛？佢想唔想啊嘛？佢有冇一個理想，好想去即係做好佢個事業啊嘛？咁所以佢就已經由一個I 人就變 E 人嗱，但係佢本身係 I 底啦，咁但係佢都可以因為佢嘅工作而變咗 E 啊嘛，所以唔需要話覺得適唔適合講嘢，我識唔識講嘢啊？呢啲唔關事嘅。咁點培訓佢啊？你譬如當有一個好唔擅長講嘢嘅人啊，入到嚟，你係會手把手執住叫佢講嘢啊？定我聽過一啲有讀報紙嘅，以前30-40年前，仲點樣 train 到一個人？我唔會係咁樣嘅喎。我而家最近有一個 I 人咧，我直情唔教佢喎。頭先啱啱講啊，佢夠唔夠我啊嘛？佢好想開單啊嘛。咁佢咪話俾我聽，佢而家有啲咩 target？咁我從嗰個 target 裏邊咧，就去喺呢一方面同佢做咯。咁究竟點樣去見呢個人講啲咩嘢？咁我就喺呢一方面。咁佢自然就翻嚟就話我聽，哎呀好好啊，好好啊。不過講完呢啲佢唔啱聽，咁佢又講一次俾我聽，我又執一執佢。究竟你應該點樣同佢講？佢跟住再揾佢講完之後咧，張單就簽咗啦。哇，好犀利喎！有啲似以前諸葛亮，即係叫佢打仗，我俾3道符你。碰見咩問題就拎第一道符，第二道符。係咯，所以一定要由佢嚟講俾你聽，你就咁樣執啲嘢俾佢，佢都唔 buy 㗎。佢咁 I。所以其實係咪管理上其中一個核心係盡量唔好去俾一個一定要做嘅 order 人，你要配合嗰個人。係啊，其實我真係咁樣嘅。我覺得我要配合佢嘅性格同埋佢想得到啲乜嘢，我就由嗰方面去做培訓咯。咁佢係會如魚得水啲嘅。我會係咁樣咯。有冇一啲好深刻？因為你做咗40年，我真係覺得40年係好唔容易一件事啊！喺而家呢個年代堅持一件事40年，有冇好多古仔係特別令你記得嘅？無論係做生意又好啦。我有一個都係一個同事，我栽培佢嘅時候咧，佢都係從來未試過即係佢都係一個國內嘅新移民嚟嘅。咁佢嚟到香港，咁佢冇人冇物，咁佢就好想生活得好啲啦。講廣東話未講得正嘅，但係佢好努力學習。即係佢只不過嚟咗香港3個月嘅啫。咁之後咧，佢就做得好好啊，做到一個 TOT。
即係 TOT 即係我哋嗰個行業裏邊嘅 MDRT 嘅6倍啦。幾百萬年薪喎。係啊，咁我就真係手把手同佢一齊去見嗰個客，同埋佢係跟住我講嘅嘢跟住佢講嘅。咁人哋都睇到佢嘅努力，從而就成間公司都幫佢買咯。咁我覺得係呢個都係我好有一個感受嚟嘅呢個。係啊，幾好㗎，真係唔錯，改變咗佢生命，完全改變，完全地係啊。咁係一個普通新移民，但係接觸翻好普通嘅一個新移民，即係嚟緊嗰陣時係揾緊5-6千蚊一個月嘅啫，喺香港打工。哇！你最尾就幫佢揾咗500-600萬一年。係啊，所以我都覺得係好精彩嘅呢樣嘢事。係啊，因為佢好肚餓啊嘛，佢好想學習啊嘛，同埋佢都知道我哋呢個行業嘅裏邊嘅嘢係可以幫到個客人啊嘛。咁當然之後佢都有啲理賠係做得好好啦，咁客人就不停有 referral 咁樣咯。其實呢行係做學銷售緊要啲啊，定係學服務學理賠緊要啲咧？哦，咁唔可以單一範咁樣去講嘅，係要整體去處理嘅。所以咧，做我哋呢行咧，如果冇責任感嗰啲人咧，我哋係唔請嘅，因為呢啲係絕對唔適合做我哋嗰行嘅。佢今日做到，佢他日都做唔到噶啦，因為佢冇責任感啊嘛。仲有啲咩人你唔請咧？仲有啲咩人唔請啊？其實就承諾唔得，即係其實都係同責任有關嘅。我都冇特別有啲咩人請。咁所以其實有責任感去夠目標感強，其實就係一個最好嘅人選啦。係啦。你而家有冇話你團隊特別係好擅長培訓邊類型嘅人嘅？因為我都知你其實而家處於一個玩樂嘅心態啦。咁當然你好享受你嘅工作啦。我覺得你唔係 work-life balance 啊，你基本上已經融入咗個生活入邊啦。有冇話今年有咩目標想達成？想請邊幾類型嘅人啊？哦，咁啊，真係你真係問得啱啦。其實咧，我都係跟住公司嘅方向嘅啫。我都好想請啲好兒女。係啊，我都係想請銀髮一族㗎，又想請 MCV 啦。High net worth 嘅客我都想請嘅。係就係呢幾類啦。就係跟住佢啲客人係呢幾類，我都想請呢幾類嘅同事。哦，銀髮一族點解？好少聽人講話要招聘銀髮一族喎。因為其實而家有啲嗱，其實40零歲已經係銀髮一族嚟㗎啦。咁40零歲，咁佢哋可能有第二個事業想開始咧。又或者佢而家小朋友已經長大啦，佢都可能40零歲啦。咁呢啲都係屬於銀髮一族，我都想請呢批人嘅喎。因為佢細路大啦嘛，佢唔需要再去照顧得咁多，所以佢需要出嚟有自己嘅事業咯。去到最後尾聲啦，我哋每個嘉賓有時都會喺最後咧就總結一啲佢嘅經驗俾大家嘅。會唔會可以有一個金句啦？或者對你刻骨銘心嘅格言，可以勉勵下啲聽眾嘅？哇！你講呢一句啊，我成日變嘅喎。不過咧，唔同嘅時候就唔變嘅，咁好正常嘅，我覺得。變幻原是永恆。係啊，咁我不嬲。其實如果喺我個心裏邊咧，我不嬲都覺得 work smart pay hard。不嬲都係我裏邊係啦，係我最深處嘅。你係要 smart，但係你都要玩得開心咯。我好感受到啊！今日同你交流，我覺得係融入咗你個團隊入邊，即係包括你嘅同事啦，都係向緊你呢個方向行啦。咁啊好開心啦！咁啊期望我哋下一年嘅名人堂又可以邀請到 Peggy 你翻嚟再接受訪問啦。多謝你啊，Brian。Thank you。Thank you。